歡迎嚟到 A for Advice 阿棟有時候教，咁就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咧，其實自從 Google 咧 Gemini 3推出咗之後咧，人工智能科技界咧就簡直起咗咧翻天覆地嘅變化。就算連 OpenAI 負責人咧 Sam Altman 咧都甘拜下風。咁所以咧就係過去一年咧，係由一年前咧，其實咧就雖然咧 Google 咧都見到佢開始急起直追啦，但係當時咧大家都仲喺度講緊 DeepSeek 啦，咁咧都未有人咧點樣係理得到呢個即係 Google Gemini 嘅。咁但係今時今日咧就唔同啦。咁大家都睇到啦，無論係 Gemini 本身嘅功能啦，或者係冇用 VPN，大家用緊 Google 嘅時候，佢嘅 AI Mode 咧其實都發覺咧與別不同，佢出嚟嘅問題啦，做到嘅功能咯都非常非常之巨大，亦都大家喺唔同嘅 social media 嗰度咧，已經係見到佢嘅威力㗎啦咁。所以今次咧，我就特登去睇一睇咧，Gemini 3推出咗之後，喺 Notebook LM 入邊，究竟我哋日常工作或者喺生活上邊，究竟可以點樣應用呢個 Notebook LM 呢？嗱，我自己咧就會直接用一個最近啦，好多香港人都會好關注嘅一個題目咧，就係業主立案法團咧，就作為一個研究項目。咁分別咧就去睇下咧，究竟 Notebook LM 嘅功能咧係點嘅。嗱，其實如果佢免費嘅話咧，咁大家都係即係可以用到 Notebook LM 啦。咁仍然咧就都係要用呢個Google Opera。咁咧係要用 Opera Browser，咁就要上 VPN 咧，然之後咧先至得。咁而佢嘅收費版本咧，咁就當然功能大好多啦，就可以同其他人分享啦。而應用 AI 嘅次數咧，亦都係數量多好多。咁變咗咧，你就唔使話問到咁上下，佢又好似 limit 咗你嘅 function 啊咁樣啦。好啦，咁喺 Opera Browser 入邊啦，就輸入咗即係 Notebook LM 啦，咁就自然咧就會嚟到咗佢呢個即係主要嘅版面啦。喺呢個版面入邊咧，其實一見咧你就會見到咧係如果你曾經係開嗰啲 notebook 嚟做嘢咧，就已經係會有你嘅即係所有嘅 notice 啦，就會喺度嚟啦咁。而如果你係想睇埋其他人嘅咧，其實你撳 all 咧，你都會睇到咧。如果其他人曾經用過呢一個嘅 Notebook LM 係做過啲咩嘢，佢嘅 sources 係點樣樣咧，你係大概可以睇得到出嚟嘅。你大概可以睇到人哋點用啦，同埋咧相關嘅資料咧，究竟人哋喺應用呢一個嘅notebook 嘅時候咧，其實就用咗邊一啲嘅來源嘅資料啦。咁而佢應用嘅時候咧，其實相關提問係啲咩啦？咁而佢應用到關於即係 Studio 入邊嘅工具咧，就係我哋今日即係主要會講嘅一個工具係啲咩嘢啦？咁個界面咧，基本上就係咁簡單。其實唯一要注意嘅咧，就係睇一睇個 setting 嗰度啦。因為 setting 咧，其實所有嘢都叫做即係好 basic 啦。但係咧，特別要留意咧，就係佢嘅 output language 啦。就係話，如果你選擇咗係英文嘅話咧，無論你嘅來源係乜嘢資料都好咧，咁佢出嚟嘅結果咧都係英文嘅。咁我今日其實想試咧，最緊要咧就係一個即係中文嘅來源啦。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咧，我就揀翻繁體中文。咁一陣間咧，佢出嘅資料咧就會全部咧都係即係繁體中文嘅啦。咁嗱，我而家呢度撳咗 Create New 啦，撳開始啦。咁一撳咗開始之後咧，其實佢會問我哋咧就係我哋上唔上載一啲即係現有嘅資料嘅。咁將你而家現有嘅資料咧就即係擺咗上去咁啦。咁但係如果唔係，我係希望喺個網站上面嗰度揾咧，咁我就可以咧喺呢度咧就係用 Web Search 嘅方式。咁例如我今日係希望揾一啲關於業主立案法團嘅資料啦，咁我就直接喺呢度輸入咧業主立案法團香港。咁由於我係用即係中文輸入啦，咁變咗咧，佢揾嘅時候咧，佢 priority 嘅資料有機會係中文多啲嘅。咁但係咧，同時咧，佢亦都會揾翻咧，究竟咧係根據呢個 keyword 喺而家互聯網上邊咧最 appear 出現得最多嘅資料係點乜嚇？所以咧呢個咧唔一定係一個即係 language 嘅 preferences，但係好大機會會係嗱。咁佢呢度啦，佢就話即係已經揾晒即係相關嘅資料啦。咁你可以逐個逐個咧喺呢度睇翻一啲嘅sources 係邊度嚟啦。咁如果你覺得喂全部都 OK，咁你就可以自己加入去，就撳咗 import，咁佢咧就會喺呢度咧就已經自動即係上載晒喺呢度嚟噶啦。咁所以咧成個 Notebook LM 嘅第一步咧就叫做開始咗喺度嚟嘅。咁我喺上邊咧亦都有佢嘅名啦，咁我就輸入翻佢嘅名啦，業主立案法團。
咁就變咗有咗個 title，咁啊更加容易明白啦。一有咗呢啲嘅資料之後咧，其實你仲係可以加嘅，即係如果你有啲特別嘅資料，你係想自己即係加翻上去嘅話咧，其實咧你仍然可以喺呢個嘅sources 嗰度咧，自己一路即係再撳翻落去，你係可以再加翻上去嘅。咁我喺呢度咧我就唔咁麻煩啦，直接喺呢度用就 OK 啦。好啦，咁咧喺佢一路讀緊嘅 sources 嘅時候咧，其實咧你都見到咧佢個時間咧其實都幾耐嘅。咁一嚟到呢度咧，佢下邊基本上就有三個功能啦，就係 video overview、audio overview 同埋 mind map。咁呢度咧基本上同右邊呢個 studio 嘅功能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喺呢度咧就逐個咧去試下咧，睇下佢會產生啲乜嘢嘢嘅功能。咁我哋咧先咧就睇一睇佢video 嘅功能啦。嗱，咁其實咧，你好簡單嘅就係你都冇咩需要做，你撳咗個 video 之後咧，其實佢就會喺呢度咧開始 generate 個 video，咁然之後咧，你撳咗 audio 嘅話咧，其實咧佢都會即係排隊啦嚇嗱，佢發覺做 audio 會快啲，所以佢就將個 priority 咧就排高啲，即係擺咗上去。咁我跟住咧我就一次過撳晒咧，其實如果佢 report 啦。嚇嗱，撳完 report 之後咧，其實佢會問你嘅，究竟你係想由頭到尾度一度個 format，俾個 format 佢，定係話喂唔係喎，我係要一個備忘，定係要成個概念佢要解釋俾我聽，定係要成個嘅 blog post 咧佢即係整出嚟啦。咁變咗有咗個 blog post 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基本上係可以將成個嘅blog post 即係黐咗喺你自己日常嘅網站或者係 blog 嗰度啦。咁佢每一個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一個功能喺度嚟嘅，咁佢下邊就會有一啲 suggest 咗俾你啦嚇，例如呢度就關於業主立案法團，因為講到即係立案啦，咁所以咧一定係同法律有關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咧係即係操作嘅備忘，其實你要點樣做啊，或者有啲咩要注意啊咁啊亦都咧係即係概念去解釋翻究竟佢即係基本概念係啲咩咧，成個 study 嚟嘅，咁我今次我就揀咗 study guide 作為一個 report 嚇，咁然之後咧就有個 mind map 啦。咁我撳一撳咗 mind map 啦。咁佢 mind map 咧，其實咧就以往我一路試咧，其實佢係即係都比較快嘅生成出嚟。一路佢生成嘅時候啦，你見到咧，佢的而且確出個 mind map 咧係出得比較快。咁一見到之後咧，佢就已經係有咗成個業主立案法團操作啦。咁佢有咗嗰個案例嘅選擇啦，咁跟住法例文件咧，主要嘅爭議係啲乜啦？咁有八大類啦，即係點樣僭建啊？點樣睇個管理公司啊？維修費啊？辭退管理同埋法團嘅交接係點做啊？咁其實咧，佢都係一路咧好 detail。而咧，你唔使驚佢會有 illusion 啊，或者其他嘅嘢，因為咧，基本上咧，佢所有嘅資料咧都係嚟自我哋頭先睇到嘅嗰個 sources 嗰度嚟嘅。咁所以相關嘅資料咧就一定會係根據即係互聯網上邊有嘅資料，咁只要你選取得啱啦，你篩選過認為合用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即係啱用噶啦。咁仲有如果 OK 啦，你就可以下載咗落嚟啦。咁但係咧下載咧佢就冇得伸縮噶啦，佢基本上咧就係成個圖咧就俾晒你，你一次過成個 PNG 圖你會見到咁嘅，有個 study guide 啦。咁成個 study guide 你見到咧，其實就都係好 detail 啦。咁因為佢部分嘅資料嘅文件其實有英文嘅，咁所以咧佢係會根據嗰啲 sources 成個學習嘅指南咧，佢就會即係 list 翻晒出嚟，同埋咧係有一啲即係探討嘅題目嘅，即係你如果作為一個業主立案法團啦，你覺得今時今日其實有啲咩資料你仲需要再理解、再討論咧，你就 list 翻出嚟。咁呢個咧就係即係頭先我揀嘅模式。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個模式嘅話咧，其實咧你仲可以有其他頭先講過啦，即係 blog post 啊，或者係其他法律上面嘅嘢咧，係你係可以即係做得到咁嘅。會有一個嘅 prompt 啦，咁佢而呢個 prompt 嘅 statement 咧，我係冇寫過俾佢，因為佢事先咧係 build in 咗喺呢度嚟嘅，話咗俾你聽，其實佢係用咗一個點樣樣嘅提問咧，而生成到呢一份嘅文件。咁當然咧，你係可以喺下邊度咧，就再根據呢一份文件咧，就喺個chat room 呢一度咧，就再講咧，就再解釋，咁去同佢即係提問啲問題咁樣。
好嗱，咁我哋撳咗4樣啦，咁睇到兩個，而佢 audio 或者 video 嘅 overview 佢就仲生成緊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哋咧就撳一撳翻個 quiz 啦，撳一撳翻個 flashcard 啦，同埋咧佢做翻個 slide deck 出嚟，即係類似嘅 PowerPoint 嘅嘢啦。咁亦都有相關嘅 infographic。嗱，下邊咧 infographic 同埋 slide deck 呢兩個功能咧，就曾經喺早1-2個星期，即係12月初嘅時候咧，就曾經唔知點解係 disable 咗嘅，即係佢未能夠即係做得到。咁但係而家咧呢幾日咧就有試喺12月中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即係 show 翻出嚟。咁撳咗之後咧，其實佢呢個題庫咧，其實就應該係一個嘅 flash card 嚟嘅，即係話有呢啲好 flash card 嘅即係大綱式嘅資料咧，就方便寫低我哋。咁我哋咧每一次咧，我哋就會理解到佢呢個嘅題目啦嚇，就方便我哋自己更加容易掌握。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一個好簡單嘅一份嘅資料，咁就好撮要嘅。咁每次都係一個提問嘅方式。咁根據呢條條例咧，咩組織嘅形式係可以按呢個條例去做咧？咁咧嗱，如果我哋撳一撳咧，其實佢就會出翻嗰個嘅答案出嚟，咁變就方便我哋 refresh 翻啦。即係嗱呢度佢又講係業主大會啦，咁跟住咧就係成個組織架構係扮演住咩角色咧？業主立案法團咁佢有呢一個嘅 flash card 咧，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可以 download 咗落嚟啦。咁但係 download 咗落嚟咧，其實佢係用一個即係 CSV 嘅方式嘅，咁變咗出嚟嘅感覺咧，其實就唔係一個 flash card，而係即係一問一答嘅一個spreadsheet 嘅方式去睇一睇。咁所以呢個咧就大家要注意啦。咁嚟到 quiz 嗰部分咧，其實佢都係即係一路幫你去有一條題目啦，咁跟住就 multiple choice 嘅方式啦，就等你自己咧係識得去答翻呢個題目，咁咧就容易啲即係掌握到成樣嘢嘅知識係啲咩嘢咁。咁佢亦都咧係有一個 explain 啊，你係可以解釋翻嘅，即係如果你答錯嘅時候，咁所以佢呢個 quiz 係絕對幫到你去做一個 study 啦，絕對幫到你去做一個學習嘅。而咧，成個 Notebook LM 咧最 impressive 嘅地方咧，其實就係佢 infographic 呢個部分啦。咁其實唔單止我啦嚇，如果大家有留意相關嘅即係 Notebook LM 嘅介紹咧，就係無論你輸入唔同嘅題目咧，其實佢都可以 generate 到一張咧係好靚嘅 infographic，而且咧入邊嘅中文咧係齊晒嘅，係好清楚，係冇任何嘅即係成個 AI gen 圖都會出現嘅中文問題喺度嚟嘅。咁所以佢呢一張圖嘅個案剖析例如呢度啦嚇，就係業主立案法團管理大廈嘅時候咧，成日見到嘅爭議啦，咁啊包括公共地方有啲咩爭議啦、維修責任啦，同埋費用應該點樣分擔啦，同埋係違例建築物嘅問題咧，其實佢呢度咧都快而準，而且咧好清楚咧，咁就即係列晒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單單係淨係呢一個功能咧，已經令到成個 Notebook LM 咧係為咗即係 Google Gemini 咧係即係賺咗唔少嘅分數噶啦。好，咁跟住咧，我又睇一睇佢聲音呢部分啦。嗱，咁就係咧，佢 Audio Overview 呢部分咧，其實暫時咧就只有係普通話嘅。無論你係即係點樣揀咧，簡體字、繁體字咧，你點樣再俾 instruction 都好啦。你叫佢變翻做廣東話咧，佢係唔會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大家就淨係可以聽到咧係普通話嘅一個簡單嘅 overview 啦。嗱，咁你我們聽下。買一間公寓，好像只是買了那個門推進去的空間。喺個內容嚟講咧，我自己就覺得係即係非常非常之滿意嘅咁。好啦，咁咧就剩翻最後兩個 function 啦嚇，一個咧就係佢嘅 slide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 video 嘅 overview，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下。如果你住在香港這種高樓林立的地方，那你一定懂，生活中總有些不大不小的煩惱。比方說，樓上鄰居半夜開炮，到底是誰定的？像是鄰居家的狗狗，是不是叫得有點太忘我了呢？還有那個消防通道，是不是又被不知道誰家的東西給擋住了？嗱，咁同樣大家都見到咧，即係佢嘅video 咧，其實就用嘅插畫用嘅圖咧，其實都係好仔細、好清晰。咁不過咧，佢嘅旁白咧就基本上全部咧都係即係一個普通話。咁而呢一個嘅 video 我都會繼續喺呢一條片嘅後半節咧，就係原裝即係擺咗喺入邊嗰度嚟，咁大家就可以繼續收聽或者睇呢條片嘅時候咧，就可以理解到佢最特別嘅地方啦。咁特別係如果大家即係聽普通話係冇問題嘅話咧，其實喺理解佢嘅內容咧，有咗聲音同埋有咗一個短片嘅介紹之後咧，我覺得佢嘅幫助咧係好大嘅。
好啦，佢剩翻最後一個功能咧就係 slide deck，咁我哋睇下咧佢做 presentation 嘅方式係點樣樣啦。嗱，咁咧佢就同用 Google Gemini 做嘅 slide deck 其實都差唔多啦，即係個色彩都係偏向簡單啦、直接啦，咁佢唔會特別好多嘅色彩喺度嚟，咁但係仍然咧係個指示嚟講咧，佢係都清楚嘅，咁變咗每一版嘅結構咧就即係都係傾向一個即係簡潔為主。咁但係當然咧，佢係因為即係用個 AI 一路去 process 啲資料啦，咁所以用嘅時間咧就可能係會比即係 Google Gemini 嘅時間耐嚟都消化得比較多。咁而呢一啲相關嘅資料咧，我自己咧都會擺咗喺 avoadvice.oracle.co 呢一個網址度咧，就等大家咧就可以下載翻嚟睇嘅咁。咁所以咧嗱，雖然咧我唔會將佢愛嚟做我即係所有嘅日常工作嘅筆記啦，但係如果每當我要學習一個嘅新嘅 topic 啦，特別係我而家即係經常都研究即係 AI 啦，或者係辦公室自動化嘅工具嘅話咧，其實咧佢一次過就已經有齊咗 video 啦、audio 嘅 overview 啦，做到個 slide deck 啦，做到個 quiz 啦，做到個 report 啦，最特別咧就係佢會有 flashcard 同埋 infographic。咁呢兩樣嘢都的而且確係可以快而準咁樣咧，去幫助我係學習晒成個嘅我需要學習嘅題目嘅咁，所以咧即係的而且確啦嚇，有咗 Gemini 3之後咧，成個 Notebook LM 咧個作用咧就會大好多。咁但係喺呢度咧值得提一提嘅咧，就係咧其實咧佢係有個 app 嘅喺iOS 啦，即係 iPhone 啦或者 Android 咧，其實都係用到。咁我自己一路用咧，佢係唔需要任何 VPN 咧，其實你都用得到嘅咁。咁不過咧，就係佢嘅功能咧，佢就冇咗而家喺個 web 版本咁齊嚇。咁所以呢個係幾特別嘅，就係話你喺個 web 上面嗰度用咧，你係要 VPN，但係喺個手機 app 上面用咧，你係唔需要㗎。咁我希望今次咧同大家講 Notebook LM 呢個工具咧，係可以幫助到大家解決到日常工作嘅問題啦。今日嘅 avoadvice 講到呢度，我哋遲啲再傾，拜拜。歡迎嚟到 avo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咁呢度咧就係專門講解各類工具啦，特別係同 AI 有關嘅，咁同埋咧好多都係我曾經試過，無論得同唔得、失敗嘅原因係啲咩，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希望咧幫助到大家處理到辦公室同埋生活上面嘅事項，可以更加快捷同埋方便，同埋咧就避過一啲咧預計會遇到嘅陷阱嘅咁就記得留言啦、分享、訂閱、點讚同埋撳鈴鈴。部分嘅資料咧我已經擺咗喺 avoadvice.rako.co 入邊，咁只要登記成為會員咧就可以下載噶啦。我係專門為公司進行自動化流程同埋信息保安嘅顧問，下邊咧都有我嘅聯絡方法，請多多指教。